Mini Vlog 第14集，今日同洋洋二人世界，唔想揸車出港島嘅關係，今日搭地鐵買翻張八達通先，之前嗰張唔見咗。上到車佢有佢睇電子書，哇咩事？啲字大到好似老人家電話咁。我有我剪片寫稿，搭車嘅好處係可以喺交通時間做嘢啊，有扶手唔扶當我隻手係扶手。到咗 Times Square 啦，今日我哋嚟砌花花，話晒都就嚟母親節啊嘛，耶搞掂咗勁靚，跟住上 Lego Store。拎埋盒勁靚嘅花束翻去砌，多謝 LEGO。咁難得出咗港島就行多陣啦。Buy the books. Do you want me to get smarter? You don't want me to earn money for you to buy food? 吓？OK， 今次駁佢唔到。既然已經諗到要睇書變醒啲，然後賺錢俾我 buy food 啦，咁我冇理由唔買嘅。行完食個甜品先，跟住去咗買拖鞋啊！上網成日見到人哋介紹呢間香港製造嘅拖鞋，好有 feel 喎。出開嚟就買翻對啦。跟住就搭翻1粒鐘車翻去咯，翻公公度接翻大少，是日完。我係明師爺，記得 follow 我啊！